大家好，新年快樂！今日同大家拆解嘅係擁有軍用防撞規格嘅攝錄支八 V10。咁首先睇一睇佢呢兩條邊框先啦。咁就話用咗唔知咩 SAE 級嘅不鏽鋼嘅。咁正面睇呢都好貼緊個屏幕，咁而後邊睇呢就好似差咗少少咁。咁唔知係咪因為有遷就翻個電池蓋嘅關係啦？咁首先拆開呢個電池蓋，同埋拎翻粒電出嚟呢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拆呢個背蓋嘅啦。咁慢慢鬆開以上呢14口螺絲啦，咁之後再用開機片喺 USB 個位呢，就慢慢鬆開呢一個背蓋呢，就可以好輕易咁樣拆個背蓋出嚟嘅啦。背蓋呢都同一般電話嘅設計差唔多，有信號、WiFi、藍牙嘅天線藏喺裏邊，咁仲有 LG 見慣嘅 Power 音量一體鍵，咁下邊就係喇叭啦。咁今次新加嘅指紋解鎖組件呢，都係同 Power 掣一體鍵嚟嘅。咁背蓋俾我嘅感覺呢，就都好清潔乾淨，咁睇翻嚟講用料都非常之堅韌嘅。LG 電話嘅主板設計呢幾度其實都差唔多嘅，就以我手頭上呢一部 G3 為例，咁都係一塊式嘅底板設計嚟嘅。咁之後睇一睇翻主板上邊呢，就係前置兩個獨立500萬像嘅像素鏡頭啦。咁而下邊呢一度呢，就係屏幕接線同埋耳機接線。咁只要鬆開佢哋之後，就用開機片啦，就喺左邊呢一個位撬一撬呢，就可以將塊主板呢就慢慢鬆翻出嚟嘅啦。睇翻主板嘅設計都十分之簡潔，走線冇走到亂晒龍咁，一切都乾淨利落。波嘅感覺呢就一啲都唔山寨嘅。不過咁簡單嘅背後呢，就體現咗 LG 係擺咗幾多心機落去設計嘅。咁左邊呢一度就係閃光燈，右邊就係雷射嘅對焦器。咁背面都係SIM1、SIM2嘅卡槽位置啦。咁SIM2呢就好似人哋出邊買嗰款卡貼咁樣貼喺個屏蔽罩上邊嘅。咁啊，似因為加咗屏蔽罩而所以要咁做。咁啊，下邊就係 USB 嘅插位。咁之後睇一睇翻主板嘅正面啦。喺正面嘅上方就係有可歷時嘅記憶體，咁而 CPU 同埋各主要芯片呢，都係加有屏蔽罩同埋呢個石墨貼紙嘅。咁啊，首先有助散熱啦，咁仲有多數都喺貴價機裏邊呢先見到有咁多屏蔽罩嘅啫。機背上方呢，就係主鏡頭、聽筒、光感等組件。LG 呢，就係用呢一隻圓形嘅振子設計，咁先似走咗時代嘅尖端，唔好似之前拆小米嗰啲咁呢，就成個摩打咁樣樣嘅。咁灰白呢一塊散熱膠呢，就係對應翻海力士嘅一體個位置。今次呢一部 V10 呢，就4條邊都可以拆到出嚟嘅。首先拆邊框嘅第一步就係要鬆開左右兩邊上住不鏽鋼邊嘅6口螺絲啦。咁鬆開呢6口螺絲之後呢，只要溫柔咁慢慢掹開兩條膠框呢，就可以將佢哋拆出嚟嘅啦。大家見到我拆得咁小心嘅原因呢，就係因為佢兩條膠框都有專用嘅膠紙固定住嘅。咁用膠紙主要係等佢哋唔好翹出嚟啦。咁啊，等用嗰陣都唔會夾咗同埋入塵。同我手頭上個 G3嘅設計都唔同。咁啊 G3 爆框大家都聽得多啦。咁而呢一部 V10要爆框要換呢，都唔使成套框咁去換晒。咁上下玻璃都好難爆嘅。咁因為框係安喺個機架上邊，之後先到玻璃啦，夠晒保護。咁果然佢係吸收晒G273嘅經驗嘅。而家就同大家拆走佢兩條號稱手機界嘅最強支鋼啦。因為已經鬆開咗螺絲嘅關係，只要向下一推呢，就可以將佢哋條鋼拆出嚟㗎啦。咁我哼過呢兩條鋼呢，我都覺得佢係非常之咁堅硬嘅。睇得之餘呢，都應該可以擋到兩刀，咁啊仲可以變身做武器嘅。咁大家以後夜返屋企都冇有怕啦。不過如果 LG 肯改一改佢呢兩條不鏽鋼呢，唔好整到咁脹，咁我相信應該就唔會咁土豪，同埋會顯得呢成部機呢都會瘦少少嘅。睇翻個機架真係做到好薄好硬，而且我覺得佢個芒呢都係同樣做到好薄好窄邊嘅。咁我相信 LG 應該係抌咗好多錢同埋花咗好多心機呢，先做到咁嘅效果。咁我拆過咁多部機裏邊呢，呢一部我覺得簡直係神作嚟嘅。咁啊，另外機架邊框呢係有啲銅嘅彈弓同兩條不鏽鋼邊掂住嘅，有咩作用呢？我暫時就唔知道。咁照睇應該唔似可以當避雷針避雷咁無敵啩。今次睇到 LG 嘅設計呢，一如以往高集成度、簡潔，
而且都好容易拆，使用上都十分之流暢。尤其佢個前鏡呢，簡直一流嘅，影相靚之餘呢，都冇咁易俾你坐彎嘅。咁仲有軍用級嘅防撞規格，咁應該都會好受軍人同埋戰地記者歡迎嘅。咁如果遲下發展到有埋防彈玻璃呢，就不得了啦。咁如果要彈嘅話呢，就係未做到防水同埋佢嗰兩條較為土豪嘅鋼邊咯。咁啊，多謝大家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